晒大家，我係阿蘭。今日我哋出去湛江跳波板，跟住咧就要火線過夜通宵，抵出去陣間快長途啊！今日隊友阿詩、阿志、菠蘿、黑哥、拉比 ，hello， 少咗晶晶啊！晶晶要同阿媽咪去睇醫生復診啊，唔得閒。好啦，睇下今日釣咗啲乜啦，出發。啱啱到步開好嘢啦！今日釣波板咧，用呢個絲瓜，睇下得唔得食啊！大家俾心機啊！好啊！一到步啊，中魚啊！係啊，係嚟㗎，應該係啊，係。但係唔喐喎。係嚟㗎，係嚟㗎。係啊，係啊，到啦，到啦！佢唔游水得㗎啦。係啊，係啊。佢游俾佢游，唔好撳杯，千祈唔好撳。係啊。再高少少先不咯，因為再高少少。係啊。有冇力㗎？哦，掂啊！ OK， 恭喜晒，有飯食，首名入球啊！手未入球。恭喜晒，暴龍，好熱啊！好熱啊！好熱啊！超級熱。風扇三小隊嘅今日有經驗人士教落，一個勾兩個蝦，哇！睇下幾多艇喺你隔離。依家有一條波板啦。掛機中啊！去整嘢啊！喂，你哋整下嘢啊！6米6米，拉手啊呢條，直情睇住竿頭冧咗落去。係咩？係啊，唔係煙仔嚟嘅。哎呀，佢呢條會游水啊，弊啦！睇下嗰時掛個尾勾唔勾到佢先。暴龍都好快眼喎，我啱啱見到個竿頭彎彎底，佢就咁啊，即刻叫。3米。好撚有壓力㗎，好得嗰個。係。得嗰個好撚有壓力。我都好有壓力啊！揸機啊，水我揀揸機好靚。哎呀！哎呀！肯定係波板啊！斷咗啊！係喎，斷鈎啊！斷鈎啊！斷鈎啊，係啊！好扣啊！哎呀！有鑑於頭先係掛機中嘅，而家全部都掛機啦喺度。啊，嗰邊冇，俾心機啦嚇。都好耐啦，30幾米啦，去到。30幾米。係啊，食咗好耐啦，係啊，我哋喺度整緊，真係掛機，我哋喺度整緊喇叭嗰陣時中啊！有排玩喎，30幾米。大鑊啦！阿師都要收起啊！唔係嗰啲嘢嚟噶，38啦！唔係嗰啲嘢嚟噶。哇！飲晒水啊！支竿飲晒水。哎，斷咗啦！石倉嚟㗎。係啊，應該唔係咯。Navi 呢條係啊，係嚟㗎，係嚟㗎。到㗎咯喎。到得啊，啱啊，係啊，肯定係啊。係啊，肯定係啊。到未得，未得，帶起少少，帶起少少。一定要喺水面筆嘅，係啦，慢慢搞，慢慢搞。哇，幾千蚊買嘅搞有用啊！開齋啦！擺低㗎原來。真係要擺低，真係要擺低，唔好揸住啊！好緊張喎，而家我緊張。好緊張係咪啊？太緊張，氣定神閒。慢慢嚟咯。冇事嘅，好難試嘅啫。帶過嚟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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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帶過嚟啊 B B， 帶過嚟啊 B B， 舉起支竿就向上得㗎啦。慢慢嚟，不如你帶過嚟啊！最遠嘅距離啊！呢個係。喂，你個人
你支竿伸出去，舉高。哇！恭喜你啊！哇！你攞到都係神蹟嚟啊！係我㗎啦！哇！呢條大條啊！啱啱種完啊條魚，係啊，第一次釣啊係嘛？張啊，頭先個感覺係點啊？分享下同大家。係處理好多嘢，又處理唔到好多嘢咁啦。震啦，而家仲震緊啦。隻手震係嘛？喂，啱啊！琴日買隻新餃，今日種魚開晒光啊！老婆知唔知啊？換翻7號啊！即係幾大啊，師兄？睇住我個波啊！帶埋嚟啊！得，你個距離冇咁遙遠，恭喜晒你啊！睇住隻手啊！蒸瓜。好，你搞住勾先。喂，恭喜晒你啊！開口啦，馬王啦，大家俾心機啦嚇。阿子啱啱都中啦，而家爭阿師姐。頭先一落嗰個網袋就中啦，幾勁啊！快啲！兩個一齊中？唔係啩？定啲嚟喎。個撈機咧，哇，好勁啊！好勁啊！係好啊！兩個一齊中啊！開口啦！幾多米啊？你哋？哎呀，甩咗啊！哎呀，剩翻一條。哎呀，都好啊，有得中。阿志唔好啦，阿志。大餅㗎？定住啊，定住啊，可能有㗎。係咪釣6米啊？係啊。哇！大餅啊，係咁游，係咁游啊！哇！有拉菲嗰條咁大啊，有你條嘢咁大啊！勁啊！睇住個網袋條繩。配合啊，拉菲配合。係，好嘅。咁易撈嘅。有尺寸啦，恭喜晒你啊，2條啊！有2條啦，佢。喂，甩咗嗰啲繼續。辛苦晒你啦，拉比。釣完波板，而家去下場火箭。一次過滿足你哋3個願望，哇！好大勇啊！日落啦！一到步啦，好緊火啦嚇！要得㗎啦！得未？到未？哇！呢條好大，開杯！哇！你老母，俾個桶你啊，等間。上到嚟咪知咯，食咩先？而家有啊。就係咁㗎，釣火箭咧，就係咁撚樣㗎，有時屌。咁你冇頭先嗰隻咁大喎。好過人哋，好過打龜咯。哇！呢隻走埋嚟拉嘅喎。係咯，哇！你粟米色嚟喎，好。食濕米啊佢。係咯，要換色喎，睇嚟，恭喜晒。哇！買咗新架撐係唔同啲喎，開晒光喎套嘢。自己抌落去啊！哇，都有啲 size 喎！喂，望下鏡頭先啦！哇，恭喜晒！5隻咋？數錯咗 ，sorry sir。5隻啫。唔好對嗰啲數字咁執着。係啊，唔好咁執着啦，5、6隻差唔多啦，冇分別㗎。你等陣收副嘢上嚟，俾我睇下你幾長。細隻咧都好過未有，即係盡量都唔好咁
咁打擊我哋，好大打擊。出聲啊！拍片㗎，咪咯，搞唔你出聲啊，師兄！我都知道中咗。啊，全喎！隔離嗰啲 stand，我今年未吊過火箭啊！哇，起貓喎！晶晶唔喺度，我今日失晒嗰個咩啊氣場啊！哇！肥壯啊，肥壯！哇，恭喜晒！兩條啊！你兩條嘢咁，我有啦！開晒啊！死啦！我垃圾啊！哇，好似好勁咁啊！係啊係啊！哇！火箭啊！拎咗入嚟先。我係咁依樣兩下。唔該晒。哇！俾心機啊，暴龍。喂，有啦有啦！我唔係垃圾啊，會有啦！喂，唔係啊，但係頭先垃圾爭霸戰你贏咗啦。最後嗰個係啊！係啊係啊，即係你雖然而家唔係，但係你頭先係。多啊！哇，好大隻！哇，都話食粟米啦，勁啊！喂，勁啊！火箭真係食粟米。而家我冇。開杯啊！開杯啊！哇，好似頂魚咁嘅喂，係咪魚嚟㗎？哇，咁大隻單鬚啊！我思怡咧，啊，我呢個呢隻好長啊！暫時。唉，轉位啊，轉位，轉位啊！喂，哇，你個人渣！喂，喂，嗌個轉位啫。火箭大人，火箭大人！點解啲火箭去晒嗰邊啊？我想知，係咪因為一車水吹晒過去？包包嚟嘅喎，係啊，有火箭達人，包包大人，沙雕哥，包包大人啊！嗱火箭啊，嗱火箭啊，哇，中啊！誒呢只可以要喎，不過放喺個咩度啊？係啊，都會係㗎。你放六七米中㗎？係啊，收上嚟，收上嚟就搶佢，我試過啦，頭先都哦咩？收上嚟中啊？升咗水啊！你試下16餐。魚嚟咁嘅，好似撳得咁犀利嘅。佢咯，撳得咁犀利嘅喂！魚嚟㗎，牙帶啊！哇，好幾晒支喎！哇，成斤重啊！係啊！哇，恭喜晒你啊！牙帶絲，哇，大條喎呢條！哇五指啊！哇咁多嘅咩？嗰個又中，嗰個又中，又手繩又剩，喂點搞啊？喂我冇嘅，賴低我嘅，我都冇理佢啊！嗱擺喺度咯。哇！爆翻落去咁犀利！哇！好大隻，好大隻！哇！噴墨噴墨！哇！好大隻，好大隻！咦？佢攬住隻船啊！攬住嗰隻船啦，放手啊！喂，放手啊 ，BB！ 哦，翹咗啊，Lavi 啊，Lavi 放啊！放俾你啊！好啊！哇，好大隻喎都！你嗰隻咧？黑哥嗰隻？放低先得㗎。放低先有啊！喂，我放咗好耐咯喎。我可能有啦，係嘛？可能有㗎啦，你翻去睇下。誒，你又有啊？喂，賴低我啊，唔係賴低你啊！哇，大佬，哇，份嘢你！賴低我啊！好翻落去啊！哇嚇！公嚟㗎，都幾好喎！冧落去喎！
哇，好大喎呢只！哇！喂，而家人哋講有啲手感啦，今日。係啊！哇！喂，大佬，喂咁耐嘅？到呢單未啊？係咪翹咗？喂，到船尾機啦！哇，好大隻喎！起碼原來唔怪得係咁撳啦。哇，咁大隻呢只！哇，好肥壯啊！喂，起碼影張相先啦。哇，你左手翹右手喎。OK， 哇，好勁喎！撳落去喎！哇，唔好甩啦，唔好甩啦！頭先講嘢喺度撳。哦，有兩隻啦！哇，好勁咁喎！哎呀，一隻咋！哇，都大隻喎！哇，我都有啦，正啊！唔該晒。哇，正啊！係咯。咁啊收成走㗎啦，一收攬住。哇！恭喜晒，轉位啦我哋。食飯時間，哇！食緊咯喎嗰個。我瞓得好安詳呢位師兄，好安詳，好正。呢個位正一流，我等間都喺嗰度瞓。哦，都有，唔錯，應該唔係啊嘛？哇！呢隻最大喎！呢隻可以即刻刺身。佢條條都係長。哇！成30 cm 喎呢隻。哇！都幾好喎。係啊，成10 cm 長嘅呢啲。連續種嘅？係唔使喐㗎，但我都冇喐㗎。連種3隻喎。都唔錯啦，你係咁哇！嗱，你自己肥濕㗎咋啲嘢，唔關我事啊！我要種多一隻先瞓覺，哇！好似好勁咁喎！哇！你隻都咁大隻嘅？哇！有冇俾魷魚顏射過啊？黑哥幾好嘢，瞓覺揾隻腳夾住支竿，魷魚食你就起身。休息晒啊，大家，聽朝努力啊！差唔多全部都係佢叫。咩嚟㗎？收下，唔知收唔收到？應該冇事。因為見到係咁有嘢追魚仔啊。係啦，頭先我收個啡咁啊。勁喎！咁你落咗咩梨落去啊？南極蝦，但係應該食咗㗎啦。唔會白蘇公啊嘛？哦係喎，啊留機，機，放俾佢哋啊！係應該係係啊，放啊，係啊，放。
鯊魚喎，鯊魚嚇係喎，屌黐撚線㗎！我屌啊！哇！拋嚟哇！鯊魚啊，嚟鯊魚，真係係滑定係啊！你放喺鯊魚妹隔離啊！呢個係鯊魚弟弟。鯊魚妹妹，鯊魚哥哥啊！我甩咗都嘔啦！得唔得啊？甩咗。哇勁啊！同你影張相啊！瞓完一覺啦，精神醒晒，而家去掟膠。哇！呢個旅行團犀利啊！一次過滿足晒第3個願望。而家嚟到我哋呢個旅行團最後一站啦，燈塔掟膠，俾心機啊大家！膠仔到啦，佢出咗一陣間就冇力啦。佢係咁搞翻嚟嘅？哦唔係啊，跟住先游啊，可能哇勁啊！屌，黃旗仔啊！係啊，怪唔得出咗一陣間就冇力啦。好耐都冇見過上礁啦。收起啲暴龍，到啦，好細條嘅膠仔嚟。係啊，膠仔，唔使啦，唔使收，都到啦。掂晒，喺度，哇正，係咪蟹啊？斑啦，哇好嘢喎，沙溜哥喎，轉咗幾個位啊，乜都冇啊，呢一 part 比較慘烈啲，嗰啲膠魚。我哋仲有一個朋友陣亡咗，仲啊，陣亡咗，係啊，係啦，好啦，而家我哋翻返去46排嗰邊睇下點啦。OK， 陣間見。哇，旗魚啊！睇佢頂流機啊！帶過去，係啊，拉皮收繩，唔好走埋一邊。哇！你小心佢拮到啊！係啊，咁高。睇住頂流機，阿師，你幫我拍住先。誒 ，sorry。得唔緊要。慢慢拉皮，荔枝乾離水，離水啊！阿師俾咯，阿師俾，阿志坐翻喺後邊先，定住，係啦，離水插好支竿落去，睇住佢飛上嚟啊！坐喺後邊先啊！我塔魚，仲喺度，我知，等一陣，過翻嚟啦，佢過翻嚟啦。卡住嗰度啊！卡住嗰條繩啊！交住邊度啊？我柱嗰度。哇！小心啊！你哋係彈跳。阿志，你收埋啲竿，坐喺個倉入邊先。仲新咋呢條魚？真係太長。呢邊入啊嘛。係啊。坐低啊，阿志坐低，坐喺度啊。帶過嚟啊！鯊魚妹妹塔包，兜圈翻嚟。哎呀，左！哇，幾好力喎！呢塔包會唔會甩嘅？插中咗佢咯喎！再嚟，拍唔拍到啊，黑哥？右邊。好，過到未？過到。再踏一次，佢踏中咗一嘢，佢都死嘅。哇！有條魚啊！
生態好啊而家。哎呀，斷咗啊！再釣過咯。屌你老母啊！都有得玩啊！唔識啊嘛？我明唔知咩嚟㗎，可能白蘇公啊！我仲玩得唔玩？屋企喎。係喎，馬林激死啊嘛！過咗船底啊！唔好掉住，唔好掉住，啊，掉落冰箱。誒，見呢打咯喎，哦，膠啊，攞塔鈎嚟。哇！喺度，哇！有7、8嘢啊！有7、8嘢啊！我就唔知咩嚟咧，頭耷耷咁樣嘅，都係咁塔啊！哇！見到唔係大條，好到未啊？未，等佢死先。冇仔嚟，唔係膠未啊？未塔得，塔個頭，係，開杯，拎佢上嚟，拉上嚟，哇！唔止7、8嘢啊！邊止7、8嘢啊？我心目中係咁上下啦。哇！係啊，波啊！原來塔片咁大，一下塔到啦！馬林唔係咁易啊！總之我塔啦，係啊，總之你塔啦，睇波多幾下先啊！唔睇我個煲架先。呢條有10嘢咯，哇！有10嘢，唔止10嘢喎，原來。止啊，應該唔止啊！哇！啊，正啊！有咩感想啊？我影我成日釣到嘅呢啲。電話影，我知。串嘴啦，串嘴啦，開始。邊個話溫州唔好生態㗎？ OK， OK。係咪大膠？咦，咁細條嘅呢條？唔緊要，哇！唔緊要，掟佢上嚟。唔係，俾我幫你拉佢上嚟。哇，咁柔得嘅？呢度。OK， 恭喜晒！你哋去晒後邊匿埋先，等一陣先。黑哥，你準備塔魚？冇㗎啦，你頭先就話，哇，原來咁易㗎咁樣。大膠啊！阿志放平支竿喺度得啦，唔好俾佢去船尾，懟住佢。係啊，膠仔，唔係啊，海浪啊，塔啊，試下塔啊。係啊 ，V 尾啊，好食啊！未開喎個塔鈎，扣住佢啊！安全啲啊嘛。哎，塔到，拎上嚟，滾咗嚟，棍，滾佢先啦！搏死佢，打小人，打你個死人頭。打你個仆街！好 OK， 幾好啊！有旗魚 show 俾大家睇下先。小白咁細隻嘅？係啊，小白好細隻㗎。呢係啊。哇！又旗魚，又膠魚，又海浪 ，OK， 掂晒，辛苦晒啦，哥塔魚。誒，支竿唔係咁啊，撳落去懟，係啦，撳落去頂佢，係啦，撳落去頂佢，係啦，細條魚嚟喎。好 ，OK。
執翻嚟執上嚟啊！呢度，係啊，我立啊！開杯，魚仔㗎！我哋啊，哇，幾條筋翻嚟啊！係啊，哇，吞劍啊呢條！而家尾二一個位啦，嚟到大細雞，希望大家把握埋佢啦。哇，咁大個影嘅？唔係喎，唔係爛肉鬚喎，咁大條嘅？哦，哇，黃長啊，好似係啊，打橫勾嘅係啊，黃長啊，係咪啊？嚇，正啊，刺身啊！舉少少佢，舉少少俾角度佢，係啦，勾住身啊，應該唔會甩，但係就大力啲咯個感覺。俾個角度佢，拉邊唔該你，高炒佢啊！今次我幫你再撻 ，BB， 俾住角度，係啦，係啊，黃長啊，係啊，呢個位係有啲黃長喺度。撳支竿落船底，嗨唔到。撳支竿落船底，嗨到啦！過嚟啊！個人，過嚟，自己換位。出咗嚟。搞追絲，係企喺呢個位，係啦，追絲，係啦，舉住佢，係難搞啲嘅，可能有5斤啊！阿師阿哲。幫我等艇啊，唔該。唔係咁懟啊，懟落個盤骨嗰度㗎，個支竿如果你要懟，係啊，先有骨㗎嘛，係啊，或者攝喺旮旯底得㗎啦，係啦，差唔多啦，佢都死㗎啦，係啊，冇㗎啦，慢慢帶過嚟啊，收多手啊！塔包啊！今次唔甩啦！好撚攰啊！哇，都好大呢條。好啦，恭喜晒你啦！有咩感想啊？今日咩都釣暈啦！哇，好大條啊！呢條花林梅。哇，有嘢食啊！真係點啊 ？OK，very good。咩嚟㗎？哇，膠仔！哇，得，哇，幾 OK 喎呢條細 size。最後一個位果然有啲料到啊！帶埋嚟，我幫你稱啊。粗龍有鐘啊？掛底啊？哇！喂，你稱住先，我等埋佢先。乜嚟㗎？膠仔。稱住先，我攞工具嚟先。係咪甩咗？剪咗？甩咗。OK 好，繼續努力，加油啊！唔好俾佢停。一抌出去收就中啦咩？甩咗。又追翻嚟啊！係咪要休息啦？呢邊啦。呢啲同北水嗰啲 size 一樣嘅，點解？係咪中啊？埋齋係咪啊？開齋加埋齋。到咗呢邊啦。哇！開齋埋齋同一條，一條搞掂晒。哇！
好似好好玩咁喎。條魚咧？哇！係，好，開杯。係啊 ，OK 好。賣第二次齋係嘛？帶過嚟啊！哦，哇！好啊，係咪可以埋齋啦？睇下。哇！好，我幫你執。哇！好似好過癮咁喎，收多少少上嚟啊！哇！冇㗎啦，唔會冇嘅。哎！唔係你 OK 㗎啦，係我幫你整甩咗啫嘛。OK 㗎啦，冇問題啊，到咗㗎啦，即係同頭先暴龍嗰條旗魚一樣，你攞咗㗎啦，其實係啊，我幫你探唔到啫嘛，佢都死咗啦。到黑哥啊，到黑。好啦，埋齋啦，到黑哥埋啦。哇！呢條大啲喎，阿師借個位嚟先。係啊，咬人㗎。攞到。哇！哇，好危險啊！玩未？好。最緊要係咩啊？唔好放棄啊！釣魚。埋。哇！呢條幾大喎？唔係啊！哇！隨時大要用塔鈎喎。嚇？甩咗啊！隨時要用塔鈎喎呢條。哎呀！咗啦！剪咗啊！唔係啊，係甩咗啊！哦，再掟啊！喂，呢條大嘢嚟喎！大長途釣行玩完啦。大長途。咁啊，而家執嘢翻三家村，哇！呢度車翻去三家村，好彩收係三門仔講錯咗。呢度車翻去都飽飽地啊！等間你哋瞓下啦。加油！翻去先睇魚喎。好啦，玩完一隻啦，乜都有啲咁啦，係唯一就係甩咗嗰條旗魚咯。好啦，下次再玩過啦，拜拜啦，大家再見。好，分魚。